咁健康嘅身體咧，唔係與生俱來嘅，係要靠大家健康嘅行為咧，先可以係練到出嚟。戶外學習啦，去體驗啦，其實當中嘅體驗裏面包含咗有好多運動嘅元素。而係小朋友係需要掂嘅，即係好多時而家就係講緊家長心態。19歲以下嘅兒童糖尿病數目喺10年之間升咗12倍㗎，家長都要即係把關啦。我特別係強調係即係腦部嘅健康，係對而家我哋嘅呢一代嘅小朋友嗰個成長係好緊要嚇，因為過去呢30年咧，我哋好多嘅研究喺腦神經科學啦，喺運動科學啦、運動醫學啦，睇到係恆常運動對於身體嘅正能量嘅影響。咁呢啲咧，你喺而家網上好多關於係即係親子相關嘅一啲資訊啦。咁如果大家記得咧，2年前咧就有一個方東昇團隊咧有一個叫《尋人記》嘅節目啦，咁幾有趣嘅。佢就揾到一個93年開始香港學童肥胖開始要關注嘅一個議題咧，就係星期日檔案嘅一個時事節目。揾翻嗰個小朋友喎，個小朋友而家就長大咗啦，即係講緊都30年後啦。咁佢嗰陣時細個咧就好中意每一次咧食10隻炸雞翼嘅。小朋友嗰陣時已經係肥嘟嘟啦。長大咗之後咧，都係肥嘟嘟嚇。咁佢而家就係開咗一間快餐店啦，都係做呢啲嘅炸嘢嘅食物啦。咁我哋食炸雞亦 OK 嘅，但係你唔能夠日日食咯，係咪？唔能夠餐餐食啦。咁所以點樣去有個好嘅認知，讓啲小朋友喺個均衡飲食嗰度係可以幫到佢一個健康嘅生長啦。咁呢個都係我哋家長係需要要做嘅嘢啦，可以咁講啦。健康嘅定義咧，其實世界衛生組織喺1948年到而家咧，都係呢個定義嘅。咁就係咧喺個不單止冇病冇痛啦，即係大家而家行得嚟呢度校園啊，咁啊周圍即係日常生活上啦冇病冇痛。喺3方面咧，包括咗係體格上啦、精神健康啦，同埋社會嘅適應力，都係一個良好嘅狀態，你先可以稱得上係健康。咁所以如果你精神健康好大壓力啊，哎呀唔夠瞓啊咁其實某程度上已經係開始需要關注你嘅健康。而社會適應力咧就係有朋友啦、朋輩啦、你嘅家庭嘅關係啦、同事嘅關係啦。咁其實世界衛生組織喺1986年咧都有啲修訂嘅，佢話健康係日常嘅資源嚟嘅，所以資源咧大家要去揾嘅。所以各位家長咧係需要揾翻你哋嘅健康嘅資源翻嚟啦。咁喺09年咧，其實都有少少嘅調整咧。個健康嘅定義咧，同身體嗰個適應一個環境係好有關係嘅。咁小朋友係需要係有啲嘅空間係俾佢係適應個環境，先可以維持個健康，就不能夠過度嘅照顧啦。咁肥胖啦，嗱而家喺疫情期間咧，就我哋衛生署啦，就香港大學啦，幾間大學嘅數據都係小學生嘅肥胖咧，去到40% 嘅。而家希望跌翻少少咯，但係都係嚴重嘅。衛生署早喺10年嘅數據啦，19歲以下嘅兒童糖尿病包括中小學生啦，當然數目喺10年之間升咗12倍㗎。咁呢個咧，糖尿病係同我哋嘅飲食係好有關係，太多嘅糖分啦，呢個嘅攝取啦，即係汽水啦咁呢個係大家家長都要即係把關啦咁另外一個原因咧，就係缺乏身體嘅活動量，行路係少咗嘅。因為現代社會嗰個交通運輸各樣嘢都好咗，咁所以令佢哋去能量消耗嗰度係少咗咁同埋而家坐喺屋企度太舒適咁所以呢個都係造成咗兒童肥胖嘅一個原因啦。所以如果屋企樓下有個公園嘅話咧，請大家家長真係一定要帶佢去公園。咁我陣間咧都有好多研究咧，係即係引用咗外國嘅文獻，都係公園咧係對於小朋友個身心健康成長好緊要嘅咁學童肥胖點解危險咧？因為長大咗之後肥胖肥胖咗之後而衍生佢出現嘅慢性疾病啦。佢提早出現糖尿病、冠心病、高血壓，甚至乎中風咧，都係年青化咗咁年青化咗咧，就令到我哋嘅社會醫療開支咧就貴咗噶啦啱啱急症室就加價啦，係咪？咁所以而家我哋喺基層健康裏邊咧，其實預防醫學係最緊要嘅，所以預防肥胖啦、預防高血壓啦、預防一個慢性嘅疾病啦。
呢啲係應該喺學校嚟做噶啦。咁所以而家衛生署都有一個全校園嘅健康計劃啦，可能大家都聽過啦。咁普倫谷好多學校都好支持呢啲嘅健康嘅活動啦。好啦，咁呢度呢就係香港同埋世界衛生組織嘅指引嘅。如果各位有小朋友係3至6歲嘅話呢，3至6歲嚇，每日最少180分鐘不同類型嘅運動。而呢180分鐘呢，佢放一電之後呢，係可以幫佢身體係分泌一啲生長嘅激素啦，調節佢個新陳代謝啦，令佢個骨骼系統係更加健康啦。咁所以先可以令佢一個體格上有一個健康嘅生長嚇。咁所以180分鐘，如果3至6歲，6至18歲即係6至17啦，其實中小學生呢嗰個指引呢就係60分鐘。咁所以而家教育局咧就有一個推行一個叫 MVPA 60啊，MVPA 就係英文咧就係 Moderate to Vigorous， 即係中至高強度嘅體能活動，每日最少60分鐘。而最新我哋嘅香港嘅數據咧係真係都幾唔係太開心嘅，因為我哋嘅小朋友只得8% 達標，而家香港中小學生。咁所以我哋預計未來呢一代人長大咗之後，佢嘅健康嘅問題咧係會加劇咗我哋醫療負擔嘅。咁因為個軟件同硬件都改變咗啦，所以令到我哋小朋友嗰個體能係影響係差咗嘅嚇。咁咧呢度亦都係衞生世衞嘅建議啦，就係受限嘅時間咧，盡量咧係唔好俾佢係坐得太耐嚇。每次係唔應該坐1個鐘頭、1個鐘頭。同埋而家係我見好多幼兒嘅小朋友咧，都係即係被安排喺架嬰兒車裏邊推來推去啊咁。動物大遷徙、大笨象嗰啲小象仔係冇學行車俾佢坐噶嘛，佢都係自己行嘅。咁所以喺動物世界，我哋人類咧係需要小朋友咧係多啲嘅活動啦嚇。咁同埋就減少呢個屏幕嘅時間。其實衛生署咧係不建議2歲以下小朋友係用任何嘅電子產品，因為對個眼睛唔好。因為我哋人類200-300萬年嚟嘅進化，我哋嘅眼睛咧唔係俾我哋睇個 mon 咁近嘅嘢嘅。咁所以短暫適應得唔切嘅時候咧，就會出現近視。而疫情咧，香港嘅學生嘅近視咧係深咗3倍。而兒童近視嘅話咧，而家世衞已經定義為一個流行病學，一個病學嚟嘅一個。當你小朋友太細近視嘅時候咧，你長大咗之後，你出現青光眼啦、黃斑病變啦，啲眼睛嘅疾病嘅風險咧係明顯增加嘅嚇。呢個係醫學上已經確認咗，所以大咗先至戴眼鏡都 OK 嘅。但係小朋友特別喺幼稚園同埋初小低即係1、2、3年班係唔應該有戴眼鏡呢啲情況嚇。咁所以大家家長都要關注下，同埋即係屋企一定要夠光。嗱，呢度我哋室內呢個光線咧，我估大約係500個 lux 到啦，即係個光線個單位啊嚇，即係 lux 啦。喺眼睛嘅健康咧係要去到5000個 lux 嘅，所以戶外係對眼睛健康係非常之好啊。咁啊，細路仔嘅成長嘅特徵咧有3樣嘢嘅啫，佢係中意一定要跑，一定係跳，一路係掟嘢嘅。咁原來呢3種咧就係而家我哋喺運動場上嘅田徑項目啦嚇。咁如果每間學校都一定有陸運會啦，咁咧跑跳同埋掉嘢咧係我哋人類嘅基本嘅求生嘅技能。而掉嘢咧，屋企咧通常我哋唔俾啲小朋友掉嘢噶嘛，但係我嘅小朋友細個咧，我就買啲海綿波俾佢掉嘅，因為原來掉嘢投擲呢個咧係幫嗰個腦部嘅發展係好緊要。原來我哋嘅揸住個物體俾佢投擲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嘅腦咧係不停係做緊好多嘢。眼睛收到個信息，睇到個環境嘅感覺，佢會傳個信息俾個腦，個腦咧即時進行分析，佢會通知肌肉系統需要用幾多條嘅肌肉纖維幫隻手去喐動，嗰個動作收縮係點樣樣，要用幾大嘅力，呢啲全部都係個腦嘅，係即時係做緊嘢。咁所以當我哋有大肌肉活動、跑跑跳跳、投擲嘅話咧，其實係間接係幫緊我哋嘅腦部一個健康嘅功能嘅生長嚟㗎嚇。咁我哋細個就即係唔知呢啲咁嘅科學知識啦，就會話喐嚟喐去啊，跑跑跳跳啊，快啲坐定定讀書啦咁樣。咁勤有功，戲無益噶嘛，係嘛？我諗各位家長小學嘅時候老師都教呢句，但係而家嘅研究已經修訂咗噶啦。勤有功，戲同樣係有益
呢句咧就我自己講嘅，但係都媒體都幾中意 buy 嘅。小時不動咧就大時變鈍㗎啦嚇。咁喺過去呢50年嘅全世界嘅科學嘅研究都好肯定啊呢樣嘢。咁你就發覺啦，我哋小朋友啦，到青春期嘅時間咧，其實有唔同嘅階段咧嚇，有唔同嘅玩嘅嘢嘅嚇。譬如3到7歲咁，3到7歲咧係屬於一個基本嘅移動嘅，佢最中意咧係跑啊、瀡啊、滑嘅。如果3至7歲你帶啲小朋友去商場咧，個地下係滑啲嘅咧，佢好中意走行瀡下嘅，係嘛？喂，即自然嘅喎，唔使教嘅喎，因為佢嘅本能嚟噶嘛。咁佢瀡嘅時候咧，原來個腦咧就會識得將佢控制佢平衡啊、滑行呢個動作咧，就會記咗佢。咁記咗之後咧，好叻嘅喎，就會記一世嘅喎。再長大少少啦，去到8歲、9歲嘅時候咧，就需要做啲操作噶啦。咁有咩啱玩咧？就係球拍類嘅運動啦嚇。咁球拍類就係羽毛球啊、乒乓球啊、壁球啊、網球啊呢啲啦嚇。咁呢類嘅運動咧，就令佢有個空間嘅感覺啦嚇。好啦，咁去到大約大少少啦，10歲、11、2歲嘅時候咧，就開始有啲比賽啊嚇。咁所以小學生、幼稚園咧，幼稚園唔係太需要着重係競技比賽，係遊戲玩呢個開心為主嘅嚇。咁所以呢個都係按照翻小朋友嗰個嘅生理嘅特徵啦嚇，而係循序漸進去適應佢哋嘅需要啦，可以咁講啦嚇。咁咧跟住咧呢個就係而家我哋喺衛生署嘅指引啦，就小朋友嗰個活動時間咧係短暫嘅。嗱，如果大家帶啲小朋友去個公園玩咧，一定有嚇。其實我過去呢10幾年都做咗好多研究，係喺個觀察喺公園裏邊嘅小朋友嘅活動啊。咁啊，小朋友咧就喺公園度咧就即刻跑嚟跑去去到，跟住啲阿爸阿媽咧就坐喺度傾下偈啊，咁啊談下心啦。跟住過得幾分鐘咧，小朋友跑嚟翻嚟啊，成身大汗。通常阿媽咧就會一個幫佢抹汗啦，爸爸就幫佢飲水。哎呀，叫咗你唔好走嚟走去啦，唞下啦。說時遲那時快，1-2分鐘未唞完啫，佢又走去跑嚟跑去噶。跟住過得幾分鐘咧，又翻嚟啦，都話叫咗你唔好走啦，又抹汗啦，又飲水啦，跟住來回啦，哇，可以成個鐘都得噶，係咪？咁點解咧？因為小朋友佢係未發育，佢未有足夠嘅肌肉，所以佢唔會好似我哋大人咧咁樣持續做到咁耐嘅。所以小朋友如果係細個，即係小學生啦，或者係小學生啦，我就或者係幼稚園啦、初小學生啦，啲家長帶佢行山咧就要小心，因為行咧不停咁行，大人就有肌肉佢去行啊嘛，行1個鐘你唔怕啊，但係小朋友咧，喂，佢行1個鐘佢冇力噶，所以行10分鐘咧，你要俾佢坐一坐、唞一唞，等佢叉電，佢叉電好快嘅，佢係快叉嘅，小朋友嗰啲叉電嚇。咁咧來來回回玩一陣又唞一陣，玩一陣唞一陣，咁咧佢就可以如是者就可以玩好耐嘅嚇。咁所以呢啲嘅生理嘅結構啦，佢係小朋友嗰個嘅生理嘅特徵，我哋都要識啦。要識小朋友活動嚟講咧，就有兩大嘅比較明顯嘅，一個咧叫做組織性嘅活動，一啲咧就非組織嘅。非組織嘅話咧，就等於家長你哋當年細個去公園，如果有試過玩或者跟隊踢波咧，係冇球證噶嘛。你去公園跟隊打籃球冇球證噶嘛，係咪？大家自己識得有個規矩出嚟嘅嚇。咁呢啲咧，我哋嘅非組織嘅活動。咁原來喺我哋嘅教育嘅研究發現咧，非組織嘅活動咧，其實好有用㗎喎。佢令到小朋友係建立個信心啦，有好嘅觀察力啦，好嘅創造力啦，同朋輩嘅相處係大嘅喎，因為佢要同人哋去接觸啊嘛。咁所以點解有學校，點解有社會，都係好多人走埋一齊。咁而好多人走埋一齊嘅時候咧，小朋友成長嘅時候咧，佢要學習點去同人哋相處，點去大家係有個好嘅溝通啦、互動啦，令到佢更加咧係嚟適應我哋嘅環境啦咁。咁所以如果大家去安排啲小朋友係參加各類型嘅活動嘅話咧，其實都需要係俾多少少空間佢咯嚇。咁呢個就係兩者嘅分別啦。好啦，咁呢一度咧就咁多樣咧，就係而家喺世界衛生組織確定咗小朋友做運動有乜嘢嘅好處嚇。咁咧降低咗早死嘅風險啦，呢個好肯定噶啦，因為
我哋呢代咧，而家香港嘅壽命平均壽命係接近90歲噶啦嚇，因為呢代80、90歲嘅人咧，小朋友嘅階段咧係跑嚟跑去噶，係好活躍噶。即係你問翻阿嫲嫲、爺爺、公公，係咪好活躍噶？即係個肌肉活動係多嘅，所以建立咗好嘅體格，佢咪襟老咯，係咪？但係唔係喎，而家嘅小朋友咧，冷氣室長大啦，唔熱得啦，唔曬得啦，行路幾步又會攰啦，嗰個體格係建立得好差，所以預計佢哋長大咗之後咧，佢哋嘅疾病係高危嘅，屬於我哋嗰個運動有咩好咧？改善個形態啦，佢嘅骨骼系統啊，佢嗰個信心係好啦，咁即係學校嚟講係嗰個運動嘅課程咧係需要有嘅。我發覺有個好有趣嘅現象啊，所有一流出名嘅大學必定有一流嘅體育設施嘅。呢個係好正，就算於係我哋國家嘅清華大學、北大，其實個體育設施係好正。清華大學我舊年去咗參觀啦，佢哋嘅設施係大到不得了。我哋香港冇一間大學嘅體育設施可以比得上清華大學，而清華大學係所有大學嘅畢業生係必須要識游水50米先可以畢業。咁呢個係基本咯，因為佢哋睇游泳係人類嘅求生技能嚟噶嘛。你連水都唔識游，你點樣為貢獻國家？唔覺意跌咗落水咁浸死咗，係咪？咁所以各位家長有機會呢個暑假，如果阿仔阿女未識游水嘅話咧，要安排佢學識游水，唔係要比賽佢識啫。當然佢如果叻嘅時候可以繼續上咯，但係起碼跌落水係能夠自己安全爬翻上嚟啦。第二個 point 就係研究就係話，小朋友參與多啲嘅體能活動咧，佢一個學業成績嗰度，相比起冇運動呢班小朋友，佢攞到 A 級嘅科目咧，喺數學啦或者英文嚟講係高出20%嘅。咁即係話運動咧係而家我哋知道運動係主要係令到我哋嘅腦部係血液流量多咗，於是乎令到個腦部嘅細胞嘅運作好咗，個功能就會好咗呢個腦部嘅功能係好咗，甚至乎而家多咗好多研究就話，如果係年紀大咗啦，可能大家聽過有認知障礙啦、腦退化啦，咁原來年紀大咗，即係如果可能家長嘅爸爸媽媽可能都係即係一把年紀啦，係更加需要有運動，因為運動令到個腦功能好咗咧，令佢個延緩個退化嗰個情況咧係好咗嘅。咁有咩最適合嘅運動呢？我就覺得好簡單嘅啫，任何類型，有啲跑跑跳跳，有啲投擲嘅。投擲嘅即係話可能球拍類嘅運動。OK，咁跑呢就小朋友好中意跑啦。頭先我見到喺外邊入嚟都好多小朋友參加啲課外嘅體育啦，即係跑跑跳跳啦，同埋嗰個價值觀。而家大家好多時喺媒體上高啦，譬如啱啱巴黎奧運啦，咁香港有好多獎牌啦，咁個價值觀係點呢？係咪獎牌係一切呢？其實唔係嘅喎，其實奧林匹克運動會冇叫你攞金牌嘅喎，大家係誤解咗。佢淨係一個字，英文呢就叫 excellence， 中文我哋叫做追求卓越。佢奧運嘅憲章裏邊冇叫你攞金牌嘅，不過只不過係借用呢個。你係有一個目標而令到你不斷嘅提升，咁所以我哋覺得每一個小朋友都係一個金牌運動員嚟嘅，只要係超越佢自己就得啦。咁所以我見到有好多嘅課程啦，就好多嘅比賽咧，有時啲團體咧都係唔需要係太過着重係即係嗰考第一嗰類啦嚇。咁仲有就安全嘅知識啦，活動嘅知識啦，同埋審美欣賞嘅能力啦。所以大家即係家長同小朋友可能睇下啲即係運動啦，可能即係啲運動員嗰啲表現咧，可以一齊同我欣賞下點解佢咁叻個技術咧打籃球點解射入3分波咧其實射3分波嗰個物理學嘅原理其實都好緊要，個跳躍啊、個協調啊、個波嘅旋轉啊，咁呢啲對佢長大咗之後學習嗰個科學嘅知識咧都好有用。咁睡眠嚟講，對於小朋友係一個好緊要啦咁咧就同埋係一個清涼嘅環境咧，係睡眠係質量好啲嘅。咁而家發現就係大約係16至20度嘅溫度咧，個睡眠質量會好啲嘅
咁同埋亦都近年有啲研究就係瞓覺之前咧，即係飲杯牛奶啦，嗰個睡眠質量恢復都好咗嘅嚇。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下。好啦，家長嘅少少嘅錦囊啦嚇，咁咧都要俾佢經歷一個社會化嘅過程嘅，唔需要太過關心，即係唔係關心啊，唔好太過擔心佢受傷，因為你洗衫啫嘛，有乜所謂啊？係咪污糟咗咪洗咯？但係如果小朋友喺成長階段，佢冇咗戶外跑動啊，同啲小朋友喺草地度開心愉快玩呢個經歷呢，其實就影響咗佢將來嘅身心健康嘅發展。咁所以呢度各位家長有時都要關心下自己健康啦，嚇。衛生署嘅提示嚟嘅嚇，咁呢就做個好榜樣，多做運動，得唔得嚇？咁如果你坐電梯，小朋友又陪你坐電梯，你行樓梯，小朋友就會跟你行樓梯。每上一級樓梯可以多4秒鐘嘅壽命，呢個係美國史丹福大學嘅推算。咁同埋我真係好希望大家係多啲俾小朋友去戶外活動，因為香港嘅戶外其實合理地咧，即係夏天太熱嗰期間啦，早晚啦，咁同埋去公園同埋沙灘玩啦。有節制嘅睇電視同埋玩電子嘅嘢啦嚇。電子我哋世界我哋唔能夠離開㗎啦，但係有限度去令平衡翻我哋嘅健康啦。咁啊，健康嘅身體咧，唔係與生俱來嘅，係要靠大家健康嘅行為咧，先可以係培養到出嚟。咁所以少少嘅資訊啦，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係啊，咁都好多謝梁博士嘅分享啦。因為頭先剛剛梁博士都講，因為好多家長咧其實都好擔心做運動，因為佢哋嘅感覺可能都係要做我又唔識打波，跑步又唔叻，可能又唔識游水，點樣去陪伴小朋友？呢陣時梁博士都提及到原來落遊樂場玩其實都係其中一種運動嚟嘅。咁我諗頭先家長聽到都應該係做到嘅，我都知，因為我區內好多家長都會好多時見到佢哋都會很願意帶小朋友落遊樂場啦。不過咧就有個問題嘅，我相信我一講咧家長都好認同就係頭先梁博士講到佢哋玩遊樂場嘅時候，一陣有可能叫佢過嚟唞下休息同埋其實佢哋好擔心佢哋受傷。即係好多時咧好緊張，又跟住講你唔好爬依個啦，依個好高啦。咁所以頭先都好貼合到梁博士所講其實而家都冇晒啲鋼架，因為可能其實又冇擔心有意外啦咁樣。咁就算而家可能有啲比較即係低少少嘅攀爬架，其實我知道家長咧我都行出去，因為我哋都好近公園嘅我哋學校。咁我見到家長都話：哎呀，冇爬到咁高啦，好危險啦，呢度唔好喐啦，嗰度唔好走啊。咁其實喺個心態上見到都會佢哋小朋友都係可能都一喐咁咪落跌一踢咁樣。咁點樣俾多少少點子家長佢哋心態點樣喺玩入樂場當中要點樣去陪小朋友等等嘅即係方法㗎。遊樂場咧都有改善咗好多嘅。我哋細個咧國架真係地下石屎冇任何剪嘅。而家香港遊樂場嘅法例咧係所有呢啲需要攀爬玩嘅嘢咧，地下一定係有防跌嘅物料㗎啦。咁有啲係用沙啦，有啲係用一啲軟墊啦。咁所以呢個跌親一個好嚴重嘅受傷咧，大家真係唔需要擔心㗎啦嚇。咁你話一啲擦損一啲輕微嘅嘢，咁你話係咪小朋友完全未擦損個手就係一個健康嘅成年人咧？我唔會覺得係咯。即係大家成長嘅時候，你哋我都要擦損過有啲撞瘀咗咁等我哋個身體係點樣適應個環境咯。多謝梁博士幫我補充同埋即係修正，係啦。咁我都即係想分享多少少，就係你見其實圖片裏邊，我哋都好多時帶佢出去戶外學習啦，去體驗啦。其實當中嘅體驗裏面包含咗有好多運動嘅元素。有陣時可能家長見我哋咁樣玩遊戲，其實都算做運動。其實喺今天我諗家長應該都知道究竟運動係包含啲乜嘢。班校長其實有2個女，咁喺即係做運動嘅過程中，可能都有機會會受傷㗎喎。咁班校長作為家長嘅層面，你又會點樣處理或者呢一個咧咁啱，我真係又預備咗一張 PPT， 咁大家又可以望下嗱，即係呢個係頭先嗰條片啦。咁其實我哋唔係演員嚟㗎，即係有啲其實嗰陣時係咁啱疫情，
咁啊，雷博士就知道我喺屋企其實同啲女咧，因為佢好細個已經識我啲女嘅，咁啊知我哋喺屋企都玩得好癲，我淨係唔讀書嘅啫喺屋企，我唔會同佢讀書嘅，因為全部都交晒俾太太做，係啊，咁因為我哋職業病啊，即係一坐埋張台就唔得掂啦。主要我都係搞佢哋啲態度啊，日常點樣喐啊咁樣，咁我同佢哋喐好多。咁啊，大家望下右下角，望唔望到啊？呢邊家長係咪望唔到右手邊呢張相啊？望唔望到啊？望到啊，望到啦嗬。啊，呢個就係咁以跌親下個詞，係啊。咁啊，做咩咧？咁啊，頭先雷博士講緊小朋友一定要識邊幾樣嘢喎？啊，游水啦，係咪啊？第二樣係咩話？踩單車。呢一個係我細個都係咁諗啊，即係我自己細個啦，我大個咗我小朋友嘅細個啦，都係咁。所以佢哋兩個小朋友咧，其實佢哋讀幼稚園嘅時候就已經識游水同埋踩單車。咁所以喺咧保良局黃志豪田心谷小學入邊咧，我哋3年班咧嘅體育科課程裡面係已經加入咗游水噶啦。係啊，咁而4、5、6嘅時候咧，4、5、6年班我哋都會揾一啲外面嘅機構嚟教佢哋踩單車。呢個亦都係我哋學校都必定有嘅一個元素嚟嘅，都一定要佢哋學識呢一樣嘢，因為係求生技能嚟。係咁當然其他嗰啲我哋又會再增潤啦。咁啊至於呢個我自己作為家長，咁我小朋友跌到咁點解跌到咁咧？就係頭先阿雷博士話踩單車啊，梗有跌嘅啦。係啊，咁有冇帶護膝咧？其實已經帶咗護膝噶啦。不過因為嗰一日咧咁啱即係咁啱佢同我出去玩嘅時候做緊啲咩咧？我教緊佢 cut 線，即係教緊佢點樣飛馳。咁啊好開心，其實踩咗好耐啊！嗰一日踩成3個鐘頭單車。咁啊咁啱第一日就學識喺條吐露港個單車徑嗰度就快過晒家姐同阿媽。佢嗰陣時啱啱唔知1年班咁上下，2年班咁上下嘅啫。咁啊教佢喺個路嗰度點樣 cut 線，要喺邊個 cut 啊？大家知唔知？單車嘅守則，踩單車嘅守則一定要喺右邊 cut 線嘅嚇，唔好喺左邊 cut 線。即係同揸車一樣，係就喺右邊 cut 線。咁嗰日佢好開心啦，一路 cut，咁成條吐露港任飛馳，好快，又快過阿媽，又快過家姐。咁即係話我哋兩個已經好快咁差唔多翻到屋企啦。咁我住林村嘅。咁啊，最後一個彎位冇收油喎，因為我唔記得教佢入彎要 double brake。咁佢自己體驗到啦，係啊。今次因為佢入彎就係冇 double brake，咁所以就掉咗埋路邊。咁其實掉埋路邊嚟講，佢算跌得唔嚴重噶啦。係啊，咁當然之後俾人鬧嗰個，你估係佢定我啊？啊，梗係我啦！我俾人鬧咗好耐嗰一日，係啊，因為佢太太同家姐咧，佢隔咗成幾分鐘先嚟，就離遠就已經聽到喊聲啦。因為都真係跌得幾嚴重。咁但係你問我心唔心痛咧？少少，但係我開心嘅。開心唔係因為我黑心，而係小朋友係需要跌嘅。即係好多時而家就係講緊家長心態。即係如果我哋成日都驚小朋友，喂，你會唔會跌親啊？跌親會唔會好痛啊？喂，唔好啦，你今次跌親，下次唔好再踩單車啦，係嘛？或者下次唔好再試 cut 線啊，係啊，咁你就會即係踩咗入去一個而家普遍一個香港家長佢要湊小朋友嘅將佢哋擺咗喺世界嘅中心點。頭先雷博士都提到有好多家長喺場邊睇比賽，佢冇用到麻煩2個字啊，最難搞嘅可能就係家長，又會問下教練，點解我個女咁勁，點解我個仔咁勁冇得出場啊？點解你哋要練得佢哋咁辛苦啊？咁所以作為家長嘅其中一個心態，除咗唔怕佢哋跌之外咧，第二樣我諗要相信學校、相信教練、相信佢嘅老師，係啊，佢哋一定唔會想佢哋成長得唔好。第3樣就係佢玩咩運動都好，你一定要係俾佢提升佢興趣同埋體驗性質。最罩忌就係一開始一玩嗰樣運動，你就以張家朗，你就以牛下女車神嚟做目標，咁就弊啦。即係一開始佢就你一定要咁樣訓練，一定要例如佢打排球嘅，你一定要開始啦，你要猜場猜到100下、200下，呢個就係你目標啦。你出去就係要比賽打正選攞冠軍。嗱，咁小朋友其實好快就已經進入咗一個佢呢樣變咗另外一樣功課，係啊，即係學校功課已經好多。即係如果連玩運動、玩遊戲佢都將佢變成功課嘅時候咧，佢越行就會越遠，就唔玩運動。係啊，呢一樣亦都會形成佢哋嘅壓力。反而就係佢哋學識
點樣有興趣，跟住有興趣佢就自己會點啊？知道訓練嘅重要性咯，佢咪會去訓練。係呢啲就係少少家長玩運動推小朋友嘅心態。